弟兄姊妹大家好，又到咗我哋預苦期40日靈修之旅嘅時間。今日咧已經去到第27日啦，而今日嘅經文咧就喺創世記第17章第17節嘅。亞伯拉罕就念伏於地竊笑，心裏想：100歲的人還能有孩子嗎？撒拉已經90歲了，還能生育嗎？亞伯拉罕就念伏於地竊笑，心裏想：100歲的人還能有孩子嗎？撒拉已經90歲了，還能生育嗎？記得咧喺第20日嘅靈修裏面咧，我都曾經咧同大家提及過咧亞伯拉罕偷笑嘅呢個片段啦。呢個片段就係我哋今日要思考嘅經文啦。神應許俾亞伯拉罕一個嘅仔啊，而佢聽到之後咧，心裏就諗啦：我100歲仲能夠生個仔咩？我老婆都90歲啦，仲生到仔咩？記得咧，大約喺2-3個禮拜之前啦，我見到一單新聞喺美國發生嘅，一個咧20幾歲嘅年輕人同埋一個60幾歲嘅婦人，佢哋係 couple 嚟㗎，佢係一對㗎。咁咧突然間咧60幾歲嘅婦人咧就大一肚喎，原來咧佢哋有咗 BB。咁我就開始諗啦，從男性嘅角度嚟講，其實都唔難啦，係咪？呢個男人20幾歲咁年輕力壯，好有衝勁。咁我再諗啦，古代嘅人嘅身體同埋佢哋嘅體質係咪有啲唔同咧？係咪？即係佢哋可能咧日日都要勞動嘅，可能好 fit 㗎喎，係咪？唔似我哋今日咁樣，日日都坐喺個電腦面前㗎嘛，喐都唔喐㗎嘛，係咪？咁所以100歲嘅男人可能都仲有心有力生到仔㗎喎。不過個問題咧又未必喺個男人度喎。如果我哋諗嗰個新聞嘅時候咧，其實嗰個60幾歲嘅女人咧都應該已經停咗經㗎啦。咁停咗經又點樣能夠生 BB 咧？記得咧喺呢個嘅創世記第18章11節嗰度已經提及咗撒拉咧已經停咗經㗎啦。停咗經仲生仔，仲話唔係神蹟。不過我哋又可以停一停諗一諗嘅。剛才咧我哋講過嗰個60幾歲嘅婦人都停咗經嘛，都生到仔嘛，係咪？咁即係話，如果係真係有咁嘅可能性嘅時候，去返古代90歲嘅撒拉生仔又未必係一件出奇嘅事嚟嘅喎。不過係啲咩咧？就係古代佢冇我哋而家嘅科技啊嘛，係咪？所以嗰啲高齡產婦最後能唔能夠生到個仔，其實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喎。不過，我哋咧可以講好多不過去繼續討論呢件事㗎嚇。咁究竟要講幾多個不過咧？我哋都唔知啦。弟兄姊妹，你有冇留意剛才我即係帶出嚟嘅思考咧？我總係着眼於咧老來得子呢件事咧係可唔可能嘅，環繞住咧點樣咧先至能夠讓呢件事成功嚇，差啲要揾埋啲婦科醫生嚟咧先能夠解答到啦。講到底，我哋對呢件事咧都係存有懷疑嘅。我哋更加明白亞伯拉罕佢嗰個懷疑咧，其實一啲都唔出奇。不過作者咧就想提醒我哋能唔能夠想像呢個孩子出世咧？我哋能唔能夠想像神要持守呢個盟約，能夠去到世世代代咧？我哋能唔能夠想像到貧窮嘅人能夠獲得土地咧？記住作者咧問呢啲問題咧，唔係問緊咧我哋要點樣去執行啊？點樣有啲咩計劃？點樣能夠達到呢個目標？佢係問緊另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就係話我哋有冇相信上帝有無限嘅可能性咧？我哋有冇相信上帝能夠突破環境所帶嚟嘅限制咧？有冇相信上帝能夠超越我哋嘅障礙咧？如果我哋未敢去相信嘅時候，作者咧就叫我哋去睇睇神嗰個由無變有嘅創造由無變到有喎，乜嘢都冇，變咗有啲嘢出嚟喎。哇！呢個真係超出人嘅想像，所以神嘅創造係遠超人嘅期望同埋預算嘅。喺今日嘅呢個經文裏面咧，呢段嘅説話咧，亞伯拉罕話：不過我都老啦，不過我個太太都90歲咯噃。我哋咧好似成日都停留喺一個不過嘅狀態。呢個不過嘅狀態咧，就會令到我哋停滯不前，我哋唔敢向前行，因為我哋仲有好多懷疑。但係神嘅創新嘅能力咧，可以令到我哋突破呢個
不過嘅狀況嘅束縛，以致咧我哋咧能夠係相信佢。嗱，以撒嘅誕生係一個神蹟嚟㗎，呢個包含咗咧亞伯拉罕同埋撒拉嘅順服。嗱，時間一啲都唔短嘅，即係你諗下一個 BB 懷胎10月喎，一個10月做咗10個月嘅神蹟喎，所以考驗嘅唔單單係信心，亦都係耐性。如果形容咧呢一個嘅神蹟係一個咧要好長時間先至能夠睇到嘅神蹟嘅話咧，咁弟兄姊妹，我哋其實正係參與緊另一個非常之長時間嘅神蹟裡面嘅。呢個神蹟就係神將來必會叫佢嘅國度喺地上面完成啊！盼望神幫助我哋繼續俾我哋信心，俾我哋耐性嚟到喺呢個世上經歷佢嘅恩典。我哋知道佢嘅神蹟一定會完成嘅。讓我哋一齊祈禱啊！我哋主，我哋去多謝你，求你幫助我哋再一次去睇到你嘅大能，你從無到有嘅創造，叫我哋相信你係超越一切嘅主，叫我哋唔好停留喺一個不過嘅狀態，我哋唔需要再疑惑啦，因為過去你做咗神奇嘅事，今日將來你都必有神奇嘅事，讓我哋今日仍然懷住信心去生活，俾我哋耐性，我哋禱告奉基督嘅名求，阿門。